欢迎继续收看耀财财经台的新的嘉宾，仍然是来自我们耀财证券研究部的高级分析员黄伟豪先生的 Rafi。 你好。你好。咁不如同你即系跟进一下公布了业绩的股份啦，想同你讲下就系只1070 TCL 多媒体啊。咁啊睇下佢琴日即系公布了个业绩的情况啊。咁啊情况挺好的，由亏转盈啊。咁啊营业他哋純利咧就有4.5亿啊，咁啊按年咧就升咗咧係27%，咁啊每股嘅基本盈利咧就係41.8港仙，咁派末期息咧16港仙嘅，咁啊見到舊年同期咧虧損咧係成9.83亿咁多嘅，咁啊期內營業額方面咧就係329.3亿嘅，咁啊按年咧就升咗成22.2%，經營日利方面咧就係8.83亿，舊年同期咧經營嘅虧損咧就成咧接近6亿咁多嘅，咁啊見到今日股價翻嚟。表現亦都唔錯啊，咁啊升成2%，而家做緊咧3.57嘅，咁啊同阿 Rafi 傾下啦，咁啊點睇個業績啊？我覺得幾好噶，咁啊同埋即係見到佢哋定咗今年嗰個電視銷量啊 ，LCD 電視個目標咧有成1380台嘅，比舊年嘅1086萬台咧係增長咗成27% 啊，咁啊都幾進取下喎嚇。係啊，的確嚟講啦，見到今次出完業績之後咧，有個虧轉型情況之外嘅話咧，亦都見到管理層嘅一啲説話出嚟，見到啦，其實嚟緊個取向咧都比較進取啲，因為大家原本都知嘅，其實早兩年即係2010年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家電股都經歷比較即係特別係兩隻電視股啦，即係 TCL 多媒體啊，或者係創維方面都係啦，面對好多問題嘅，特別係即係存貨問題啦。始終嗰陣時嗰刻咧，係啲比較傳統嘅大舊嘅電視咧轉型為啲即係 LCD 電視，甚至乎當時轉型都幾快，甚至乎變咗 LED 等等因素，咁所以變相要積咗好多舊嘅存貨喺度咧賣唔出嘅。其實當時變相咧令到佢哋個環境咧係比較難做，亦都係即係賣唔出住咧，甚至乎減價都未必做到。咁所以變相嚟講啦，令到 TCL 多媒體咧當時嗰刻咧形成一個虧損現象。咁但係當一年之後啦，即係啱啱今次睇翻呢個舊年業績嚟講啦，的確呢個情況咧即係慢慢見到一個即係改善之餘啦，亦都帶到個虧轉型嘅一個現象出現翻。存貨問題啦，亦都有個即係幾唔錯嘅改善啦，即係存貨日數嚟講咧有個即係回落喺度，等等因素都會見到啦，慢慢個即可以叫做最艱難時期咧，真係有少少叫過去咗嘅意味啦。咁所以變相嚟講咧，嚟緊的確真可以睇翻好少少。咁但係主要啦，即係嚟緊有冇預期翻好似個管理層講到咁好，或者相關自己定得咁進取啦？咁我覺得都要幾睇幾因素啦。因為主要嚟講 TCL 多媒體啦，暫時即係特別係 LCD 方面嘅電視佔比咧，即係個銷售個模式啦，好依靠海外市場啊。反而大家呢個可能有少少即係驚奇啊，因為主要嚟講 TCL 比較即係國內品牌啦。咁但係反而嚟講 LCD 電視咧，成個即係舊年全年就賣咗大概1086萬。台啦，頭先啊呢頭都講到，咁但係冇錯上啦，當中大概30%咧先係內地嘅啫，但係大概70%幾啊至到80%咧，其實差唔多咧都係海外市場，特別係啲即係叫新興市場啦。咁所以嚟緊都好依靠啦，嚟緊呢啲所謂嘅新興市場能唔能夠有個即係叫繼續有個優勢咧，去到發揮翻。如果你真係可以嘅話啦，咁當然對於 TCL 嗰個即係前景上面都仍可以睇翻好少少。咁但係相對嚟講啦，如果你係嚟緊陸續仲有其他品牌都去到競爭翻或者爭入翻啲海外市場嘅話啦，唔排除嚟講啦，其實 TCL 可能未必夠爭嘅，因為始終嚟講現階段嗰個即係叫整體排名嚟計啦，或者大家個即係認知程度或者品牌效應嚟講啦，其實唔係話太差咁，但係整體嚟講都未至於去到即係退 top 嗰幾位啦。咁所以咧，即係整體嚟講嘅話咧，前景上面係可以睇翻好少少咁，但係至於係咪真係好似管理層講到咁好咧，仍然有待睇翻啦。甚至咧，即係頭先 Anita 講到嘅管理層講嘅即係銷售目標嚟緊都達咗，就按年增翻27%咁多。咁而一邊商咧，佢哋自己都仍然都想咧提高埋個效率添嘅，即係無論係成本啊，即係等等開支全部有個即係想去到減多10%咁多，咁咧即係仍然都係啦，賣想賣多啲，即係開支方面想削翻啲，咁究竟能唔能夠做到咁闊嘅即係咁大嘅效果咧？其實都幾睇啦，嚟緊呢一年咧嗰個即係叫環境或者佢哋銷售嗰個策略係點樣？咁雖然現階段嚟講啦，業績好咁，當然帶動到今日股價抽翻唔少上嚟，咁但係嚟緊仲唔係延續啦？咁我覺得仍然有待即係叫大家睇翻多少少啦，唔好咁快判斷住啦，話覺得嚟緊咧即係可以睇翻好啲。更何況特別一點啦，就係呢刻為止咧嗰個即係內地嘅政策嚟講補貼方面咧，其實取消咗，甚至都未有新嘅一啲即係政策出嚟嘅，嚟緊有冇扶持咧，都叫未知數咁樣咯。好啊，咁啊睇多少少關於佢嘅業績啊，咁啊見到舊年啊整體嗰個 LCD 電視銷售量咧就1086萬台啦，咁啊較舊年同期增長咗成45%咁多噶，咁亦都係成為咧第一間啊躋身全球 LCD 電視機年銷量突破1000萬台嘅中國電視機企業嘅。另外啦，佢就睇到
3D 業務方面啦，咁啊，佢亦都會同係中央電視台 3D 電視頻道咧，係有個即係獨家嘅合作夥伴即係傾成咗嘅。咁佢都話即係有助集團咧，係喺嗰個 3D 電視嗰、那個即係電視機市場嗰度咧，係即係爭翻一席位啊。咁啊都順便睇下而家成個家電股啊，而家個最新表現先啦。咁啊，見到創維數碼咧，同樣有得升嘅，升緊咧係1.8%，做緊咧4.33，升緊8仙嘅。TCL 多媒體升緊2%，做緊3.57%。海怡電器升緊0.3%，做緊咧10.02仙。紫高咧升緊1.8%，做緊咧係2.75。海信科倫咧就跌緊咧係4%，做緊1.84嘅。咁啊，好啦，聽下家庭觀眾嘅電話先啦。喂，張小姐。喂，係你好，你哋好啊，你哋好。系，我想问下嗰个莎莎178咧，依家入市好唔好？即系几时会出业绩咁样？好啊，咁啊，位入好啲。好，咁啊，讲咗个股价表现先啦。咁啊，见到好似近期嚟讲，好似一級一級咁向下跌緊喎 ，Ravi。咁啊，莎莎咁啊，而家做緊4.66，今日就升緊咧1.1%左右啦。但其實你見到三日，即係前三日咧，都係即係有個大陰燭咁跌落嚟嘅喎。係啦，的確嚟講啦，即係先講翻個股價表現先啦。咁的確你見到即係 Nita 講到嘅，近呢排咧特別二月中開始咧，其實走勢係相對比較弱少少嘅。更加嚟講咧，連續好多日咧都叫出咗比較明顯陰燭落咗嚟，更加呢一兩日更加之急添啊，即係個弱勢更加係明顯啲啊，更加連個50天線咧都叫跌穿埋，咁所以現階段嚟講啦，就算你話嚟緊幾時出業績都好，或者業績好同唔好都好啦，咁我覺得只要一日股價嚟講啦，齋從技術上睇咧，如果你話未能夠快啲收復翻條50天線嘅話啦，即係未能夠快啲收復翻上去嘅話啦，其實我覺得就算業績好咧，都未必能夠咧支撐到股價太有大嘅升幅。咁更何況嚟講啦，特別即係今年翻到嚟一月份呢一陣啦，連續幾支陽燭上嚟之後啦，其實你話整體呢一下啦，短短個大半個月咧，已經累積升幅差唔多成大概20%嘅啦。咁所以之後啦，升得快咧，自然亦都可以話叫跌得快。咁所以慢慢嚟講咧，跌翻落嚟咧都係一個即係比較即係正常嘅舉動啦。更何況嚟講啦，我覺得莎莎又好啊，相關嘅零售股都好啦。而家的確冇乜即係短線嚟講咧，冇乜太多嘅利好因素啦，可以繼續炒上去，甚至要炒嘅啦。有機會已經炒完㗎啦，即係所謂嘅之前譬如聖誕效應啦、春節效應等等因素啦，其實已經喺即係股價上面咧呢一陣咧唔多唔少都反映咗出嚟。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啦，喺缺乏即係好少繼續支持之下啦，咁我反而唔係太建議啦。而家咁急啦去追住，更何況嚟講你先講到嘅呢幾日跌落嚟，除咗你形態上比較差之餘啦，沽壓上亦都比較大嘅，連續幾日都比較即係大嘅一個即係叫成交即係沽壓出咗嚟啦。咁所以咧即係短線如果唔能夠快啲企翻去4.7樓上嘅話啦，咁我反而唔係太建議考慮住，反而如果真係等嘅啦，等出埋業績睇下業績表現點樣啦，甚至股價點樣走啦，先至考慮去追翻會好啲。現階段嚟講咧，真係唔係太建議或者適合啦，係博留底反彈咁樣咯。好啊，咁啊多謝啊張小姐你嘅電話啦。咁我哋呢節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啊麻煩 Ravi 都要申報一下啱啱提嘅股份有冇持有㗎？冇嘅。好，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繼續我哋問答嘅環節，歡迎大家繼續踴躍打電話嚟嘅，電話號碼就係2804-6566，定係地址係 ask@bschannel.com 嘅。睇下而家恆指最新表現啦，升緊啦，係接近300點啦，做緊21517點。國企指數升緊192點，做緊11732點。成交就只有425億嘅啫。期指下月咧係升緊326點，做緊21491點嘅，低上緊32點，成交量有58000幾張。轉頭再傾。